忘了最美好的時光，誰也有權盼望任性的光灑發面龐，陽光照遍最閃的汗，怠慢了我們能趕上，心存晴空，所以便勇敢盛放。來年多麼驚險，不要太早關了線，從前錯過了匆匆流年，同在有你參加這場盛宴。來年多麼驚險，不要太早跨了線。從前錯過了，期望更好明天。風急於此新的起點，給我領先未停留的衝線，跌到撐起人前，無負霎眼，青春秒速改變。原來你喺度啊！志同單嘢點啊？係咪有計㗎？時間唔等人啊！等多陣啦，應該差唔多啦。我 check 過戰紅做 Baylow 嗰間會計師樓。佢裏面有一個 manager 10幾年前喺我哋間 firm 度做過，仲同 Mucci 好熟，睇住佢入行，所以我叫阿戰紅請佢翻嚟幫自己求情。阿太 ，Mucci 仲未嬲完你做夠膽翻嚟嘅？我叫沈嘉瑜，我想見阿 Mucci。我哋間行咁大，睇住 Mucci 入行嘅，怕似得成100人啦，行唔行得通㗎 ？Mucci 連 Gilbert 都可以起飛腳，我諗除咗 V 姐之外，邊個佢都唔會埋帳。喂，我聽到話咧有高人要嚟見阿 Mucci 啊，係嚟幫戰紅求情㗎。點啊？睇唔睇到啲乜嘢啊？唔好咁啦，咩都睇唔到啦，好嘈啊，乜都聽唔到啊！哎呀，又睇唔到又聽唔到，急死人啦！阿妹，放心啦，佢傾得越耐，戰紅就越有機。如果唔係 Mucci 一早出咗嚟啦。1個月9女仔喺度做咩啊？ Hillary，冇，我哋諗住等時間。係咯，算把啦，我哋都有睇 Church Secret 嗰個 page， 話戰紅咧就帶咗個高人嚟揾阿 Mucci 求情，我哋就專登上嚟咧睇邊一個人咁有 power，咁踩老虎尾。阿 Ted 咧係我細侄嚟嘅，早排咧我間 firm 咧唔夠人用，咁啊叫佢過嚟幫下手嘅啫，佢都係好心嚟嘅，你放我佢一馬啦。做我手下嘅全部都係 fit 馬點放？算啦 ，Mucci，你都知我唔算係啲咩 fit 馬啦。嚇？經過我親手訓練嘅，有2年就 A1 升 S2， 有3年就美國大行過去嘅。竟然你唔係 fit 馬，你可以走啦，仲走？唔怪得行內啲人咧，而家叫晒你做 graduate， 都唔係以前咁樣老鼠仔，而家你就魔鬼教練。得啦，以前啲嘢冇再提啦，好唔好？係嘅。早排咧，佢喺我 firm 度幫我嗰陣咧，我都教咗佢好多嘢嘅。咁話晒都係佢師傅，咁你同佢咧都算係師兄弟啊。哇！你幾時收徒弟㗎？我記得嗰陣時，我叫你一聲師傅，你仲笑我話我學識我啲嘢先算噃。而家你學足咧，我學你？如果係我一早叻過你啦，不如俾個理由，點解要俾面你先好過啦？要俾理由？咩唔使啦？哦，我理由就係我唔知你唔中意啊，咁而家向你道歉咯。你知唔知佢以前啊，從來唔向人道歉㗎？就算俾人炒嗰一日，佢都好囂士咁樣行出公司㗎。好嘢！
仲唔攬翻馬位做嘢？ Yes sir。多謝你。好，我多謝你。呢個就係沈大魚。又係高人都唔係好高啫，不過佢竟然睡得掂隻臭油鼠。飲杯！你今次真係好彩啊，有高人照住。嗰個高人咧係咪真係你嘅細叔伯嚟㗎？唔係啊，佢幫我求情先至咁樣講嘅。其實我秘撈先至識得佢嘅。雖然話係無恥嘅師傅啫，但係無恥咁囂屎。如果唔同 level，莫講話師傅啊，點會挨兩挨放生戰紅啊？咩放生？我係龜咩？嗱，總之咧，算啦，飲杯啊！飲杯啦！喂，輝霆啊，你係咪一早知道佢係無恥嘅師傅嚟㗎？從年紀上嚟睇，我推斷佢 Muchi 上司，但冇諗過經人師傅。做得無恥嘅師傅應該好無恥先係㗎，但睇個樣又唔似喎。無聊，阿沈生係一個好好人嚟㗎。飲杯！等先，咁既然係師徒關係，咁點解個師傅要咁低聲下氣咁嗌佢徒弟啊？可能高人做師傅嗰陣都恰得無恥好緊要咧。有本事做無恥嘅師傅，咁一定好猛料啦。咁點解離開我哋公司，而家咁兜踎咧？喂，輝霆，收唔收到風啊？我同你哋一樣，都係今日先知佢嘅嘢啫喎。我乜都唔知，我淨係知我終於冇問題。飲杯，身體健康啊！又飲杯，你傻㗎？呢啲咖啡嚟㗎，咁都飲得罪人嘅咩？咩啊 ？Happy ending 梗係要 happy hour 啊！陣間繼續佢威，O 唔 OK？O 唔 OK？O 唔 OK？唔得，邊度都唔准去，即刻躝翻屋企瞓覺。點解啊？翻去面壁思過，你唔係次次都咁好彩有高人指路。你同我翻屋企瞓覺，聽朝精精神神、醒醒目目咁翻工。係啦，行啦，我請你搭的士翻屋企好冇？嚟啊，行啦。高緊啦，好啦，走先啦，拜拜。瞓覺啦，走啦，走緊啦。喂，Jedi。其實咧，我個病都差唔多好翻啦。咁我覺得我可以跟翻啲嘢㗎啦。咁我嗰日喺度睇啲 job 咧，我有啲嘢睇唔明，你可唔可以講翻俾我聽啊？得。其實你問輝霆一樣啊，輝霆都係你 buddy。你隻眼做咩啊？抽筋啊？哦，呢排我不嬲都係咁。你哋係咪有嘢瞞住我啊？阿 Moon 啊，其實如果你有啲咩唔明，可以陪你翻公司睇埋單 job 喎。啱唔啱？睇戲 OK 啊？喂，聽日見。嚟邊啊？咩事阿 Moon？做咩咁悶不樂嘅？其實咧，你係咪一早同 Jedi 夾定㗎？係咪啊？因為 Jedi 要同楠楠拍拖，冇時間去做我 buddy，所以先要由你去代替佢去照顧我啊！話你知啦，其實我自己要求嘅，因為我知道我一定比 Jedi 更加了解你，更加知道點樣去 take care 你，所以我叫佢以後唔使理你嘅嘢。乜啊？原來我真係咁麻煩到人咩？麻煩到啊，會阻住 Jedi 同楠楠拍拖，更加麻煩到連你啊都睇唔順眼，要代佢出主意啊！我啊由頭到尾啊，從始至終啊都冇講過要人哋照顧我嘅，我大過你㗎啦嘛！唔係你阿 Moon 啊？等等，喂 Hillary，輝霆啊，你幫我安排今晚同沈生食飯啦。今晚咁急？係啊 ，urgent。好啦，咁我搞掂再 call 你，拜拜。你有事你走先啦，唔使理我噶啦，我大個女噶啦嘛，拜拜。唔係啊，我真係想同你講翻我之前想講嘅嘢嘅，不如咁啊，我聽晚再同你講好冇？你中意咯。咁我聽晚再同你講啦，拜拜。我哋呢啲 friend 仔同啲大 friend 比冇得比嘅，淨係啲騎呢嘢都多過人啦。即係好似有一次有咁嘅客，臨時就走咗佬，個老婆都唔知去咗邊，即係要我去深圳啊揾到個二奶先搞得掂。沈生你真係老江湖啊，咩難題都難唔到你。我哋呢啲做晚輩嘅真係好佩服。咩嘢啊？呢啲又唔係咩威水史，即係如果有咩人有需要啊，需要幫忙，即佢出聲啊！果然係高手啊！其實係冇乜嘢嘅，只不過我同 Muchi 都係想為間公司好，
但係就唔知點解我同佢永遠都好似水溝由火星撞地球咁樣。我諗住睇下點樣先至可以同佢磨合得更加好啫嘛。佢個樣咧睇起上嚟好似好惡，其實係鱷魚頭老襯底，佢好重感情。係，但係佢係出咗名嘅臭油鼠，人見人怕㗎喎。當佢係新人嘅時候，我訓練佢咧，我都當係出爐鐵咁，係咁揼佢。所以而家佢咪同眉鐵骨咯。其實佢都係錫佢啲徒弟啫。多謝。我都多謝你呢餐飯。唔早啦，我走先啦。好，拜拜。好，拜拜。唔該曬。阿輝婷，你幫我咧放風呢啲下欄嘢，我唔會做。得啦，知啦，呢啲嘢豬豬會搞。我係要你幫我做更加重要嘅嘢。媽咪，做咩你咁夜㗎？呢度搞邊科啊？我飯後運動緩步跑嘛。緩步跑？係，你邊度嚟啊？我同楠楠去咗睇戲，跟住送咗佢翻屋企。呢張係票尾，嗜血喪屍，只有楠楠中意睇。同埋我買咗糖水俾你食。哇，咁乖仔啊！算你啦。媽咪啊，你幾時變得咁多疑㗎？你好似管家婆咁，咩都要管。係唔係想揾個男人管下？哇！媽咪，佢成日用暴力嘅，你幾時變得咁壞㗎？驚你學壞嗰個係我啊！真啊！佢媽咪想去食糖水。好啊，媽咪啊，你公司做咗咁耐咧，識唔識一個叫做沈嘉瑜嘅人啊？佢係咩人嚟㗎？你點解會識佢㗎？佢係戰紅秘撈嗰度嘅同事，輝婷打聽到佢咧，佢曾經喺我哋公司度做過，諗住去識啲人可以幫手求下情，點知原來佢係 Mucci 嘅師傅添。得啦，呢啲人咧最好少來往。點解啊？有咩點解啊？費事俾人誤會你同阿戰紅兩個秘撈啊！喂，你哋秘撈嘅嗰樣都肯請，都唔翻係好人啦。唔係喎，佢個樣好 nice， 好臨善，成個學者咁嘅喎。如果睇樣睇得出嘅，就唔使揾差人捉賊啦，揾個睇相佬咪得咯。俗語都有話，畫虎畫皮難畫骨啊！個樣似壞人，其實咧就鱷魚頭老襯底。個樣係似好人啊，其實係披着羊皮的狼啊！媽咪你講咁耐，係咪想講知人口面不知心咧？唔使兜咁大個圈喎。我唔用咁多詞語去解釋，你明咩？喂，今期邊刊頭月刊出咗啦，新鮮滾熱辣，快啲睇啊！今期講扯喎，我哋間 firm 上咗封面。呢度寫今期會計師組織去咗咁多間大學做調查，問下班 fresh grad 最想入邊間大 firm。出排底尾喎。係喎，下邊仲講咧，有個姓黎嘅 manager 出名係魔鬼教練，啲 fresh grad 一聽到就唔想入嚟呢間會計師樓啊！嗰個 manager 仲唔係 Mucci？姓黎經理經常對下屬進行地獄式訓練，無論下屬有冇過犯，都中意的人入房問話，真係佢喎。Thank you。你哋冚唪唥究竟點樣做嘢㗎嚇？Jade 加又唔 class 又唔 tie， 成份數錯晒。Fighting Kimi 豬豬，飛到喺邊啊？Jade，有發夢啊？當我唔喺度咧。唔係，點會當你唔喺度啊？好嘢，咩都俾你睇穿。哦，我睇唔穿你，不過我睇死你啫。你識唔識卡士嘢㗎？你一間約定要幾多啊？你究竟係咪會計師嚟㗎？再咁樣落去，你唔使自升著啦。你做4 1 4啊？使唔使咁讀啊？你鬧夠未啫嚇？係你想氹掂班 partner， 升做 senior manager， 先俾啲 mission impossible 我哋。由原本3個禮拜功夫，你要我哋1個禮拜完成佢，減低成本，提高效率，咁樣簡直收埋人命。你知唔知你講咩啊？你哋出嚟係打工啊，唔係做少奶奶。成日話5年就要買樓，賺幾百萬啊！
成日話想升職，但又唔想 OT。你哋係會計師嚟㗎，連最基本嘅嘢都唔識做，想一步登天，學晒我啲嘢先算啦。就算你係曾經教幾多 fit 碼出嚟都好，我哋有我哋自己本事，我哋唔一定要跟住你個地獄式軍訓咁糟質我哋先至會掂㗎。要掂嘅話，我哋今日唔掂，將來都會掂，撳都撳唔住。將來你搞掂你個 breakdown 先啦，將你俾個特首你做，送埋你上天堂好冇？如果我嘅將來好似你而家咁，變成一個魔鬼教練人見人憎嘅話，我唔覺得我會上天堂咯。你試問咁多位啊，邊個真心想跟你 ？Ridiculous！ 唔想跟我啊嘛？好，我都唔想見到你哋。垃圾啊！你做埋啲嘢，通通都係垃圾嚟嘅。你收咗人嘅人工，緊要同人哋賣命㗎啦，唔係咩叫做收買人命啊？你做埋啲嘢咁 cheap，公司因為使咁多錢嚟買你咁 cheap 嘅命啊！師傅，我冇事啊，師傅，你唔使安慰我啊，係我做錯嘢，我抵鬧㗎。夾住啊！我幾時應承過你做你師傅嘅？你咁衰樣，都搞唔掂呢單嘢㗎啦！你將個 file 咧擺埋你嗰度加落去，慢慢俾佢啊！哦。師傅，你將我做錯晒嘅所有嘢改翻好晒喎！多謝你啊，師傅。我唔係幫你啊，係幫我自己啊！我唔想人哋知道我個團隊係咁冇用，影響我個聲譽。我而家補翻隻鑊咋。師傅，我知你留我係想鞭策我咋。你一日之內就搞掂晒成盤數，咁辛苦，都係唔想我衰俾人睇啫。我明㗎，我唔會辜負你嘅期望㗎。夾住啊！你啊，連我嘅聰明 10% 都冇啊！收你做徒弟，錢使唔收。唉，師傅，你終於肯當我係你徒弟啦！放心啦，師傅，我一定會做你最出色嘅徒弟㗎。點啊？一個人喺度發吽竇啊？唞下啫。今日聽講 Fighting Challenge 你激到你當眾發火，點啊？好耐未試過俾人哋咁樣挑戰喎，頂得順冇啊？碎料啫，挑戰。我發火只係為了氣勢啫，我發唔架勢啊嘛。得啦得啦，不嬲都知道你硬過硬骨頭噶啦。我想嚟射下黃咋，見到你咪關心兩句咯。咁我見到咁多人一齊反我，我又未至於甚加要咁冷血，的咁唔開心咯。你睇下你啊，連開心啊你都計到咁盡啊，咁啊難怪人哋覺得你嚴厲苛刻，唔使下下鬧㗎，慢慢同你哋傾下都得㗎。傾？我哋70後搏命做嘢，80後唔願 OT，90後簡直唔想做嘢添，點傾啊？你都識得講啦，今日嗰啲僆唔同以前啊，我諗你師傅嗰套係時候要改改啦。我邊用佢嗰度啊？一早叻過佢啦，使乜用佢教啲嘢？我知道你一向好尊重你師傅，就算你師傅到拉尾做嘅嘢，你幾唔認同，甚至你同佢反晒面，你都覺得佢嗰套係啱嘅，所以你仍然照做。你唔係想否定佢，你唔係想否定你以前對佢嗰種尊重，睇到㗎。到最後你都係為咗你師傅放戰紅一馬。我知你師傅係叻係出色，但係今次唔同往日，你唔用佢嗰一套唔代表你唔尊重佢。我已經再同佢冇關係㗎啦，但係佢嗰套 work 㗎嘛，因為我都係咁樣訓練出嚟嘅。你睇你個樣啊，個樣我死能登啊！
其實咧，你好緊張你自己啲徒弟，改下啦。佢哋唔係咁難溝通嘅咋。咁或者我真係應該改下，不過唔係而家。點解？班僆啱啱作反，如果而家改個區，你咪以為唔夠佢哋玩？No way。多謝你飛完啫。我前面等住你。乜原來踩單車真係咁難學㗎？你又會無啦啦想學嘅？咁因為之前見你踩得咁開心啊嘛，咁你又 day off 喎今日，咁咪想學下咯。一日都係fighting啦，失驚無神同 Muchi 頂嘴，真係唔知點解佢會咁做，一啲都唔似風格。哎呀，我真係蠢啊！我學極都唔識嘅。慢慢嚟啊！本來我都想關心佢噶，但係佢話約咗阿 Moon 喎，講唔過兩句就走咗去啦，真係有異性冇人性，真係應酬兩句都唔。點啊？你冇嘢啊？有冇整親啊？痛唔痛啊？我扶埋你一邊休息下先。仲係好痛啊 ？Sorry 啊。其實你同我一齊係唔係好悶咯？梗係唔係啦。咁點解你個人喺度，個心又唔喺度，成日提住fighting同埋阿 Moon 嘅？咁因為fighting件事發生得突然，咁咪成日諗起佢咯。不如我孭你睇跌打，唔好踩單車住啊！我冇事啦。你真係冇事？不過你孭我又唔拘嘅。Fred啊，可唔可以咧？下次我哋 dating 嘅時候，你唔好掛住其他人。咁啊，唔掛住其他人，咁咪掛住本地人咯。哎呀，哦 ，sorry 啊，你有冇事啊？我冇心㗎。嗱，你自己講你話冇心咋，頭先話我心唔喺度，其實你個心先唔喺度。我話俾 V 姐聽，你蝦我。我淨係蝦你，唔蝦其他人喎，你咁都唔滿意？點啊？食完飯心情好翻啲未啊？你約我出嚟唔係因為同 Muchi 鬧完交好唔開心，然後好多嘢想同我講，同你開解你嘅咩？你同我講啦，我大個女，我乜都聽得明㗎。當年我留咗喺台灣度要同你分開，曾經約咗1年後嘅8月10號同你再見。係啊，你冇嚟啊？我本身係有一句説話想同你講，但因為當時有一啲事我唔可以赴約。我今日叫 Jet 大俾我 take care 你，唔係因為擔心你會連累人，係因為我想同你講翻同一句説話。你咁樣咧講，令到我好想快啲知啊！喂，你快啲講，你快啲講，你快啲講。我知你對 Jet 大有 feel， 我覺得而家我唔講，之後就冇機會再講。我中意你。來年多麼驚險，不要太早關了線。我唔會逼你即刻做決定。等我幫你。我而家落去先，一陣間落到去見到我，再俾個答案我。來年多麼驚險，不要太早關了線。從前錯過了，期望更好明天。風急於展新的起點，給我領先未停留的衝線。跌到撐起人前，無負霎眼，青春秒速改變。咩事啊？冇事。咁即係有事啦，唔嘈唔叫唔開心，失戀啊你？都冇戀過，失咩戀喎？係咪 fighting 啊？咁佢都係個乖仔嚟嘅。記得佢細細個嗰陣咧就好孝順好勤力㗎。
如果當年龍哥唔係生意失敗，我哋冇晒聯絡，或者而家我仲係親家都唔定。你講乜嘢啊？你知唔知啊？佢頭先同我表白啊！佢話佢中意我啊！我都唔知講乜好。佢中意我嗰啲啊，都唔同我中意佢嗰啲嘅。哦，我同你爹哋咪同你同輝婷一樣，都係大家中意大家，咁有咩唔同咧？梗係唔同啦，媽咪。你啊拍過冇幾多次拖啊，做過冇幾多份工啊，就嫁咗俾爹哋啦。我見過世面㗎啦，我大個女㗎啦。哦，咁你自己講咩意思啊？即係話媽咪無知咯喎嚇？哦，咁未中意個人點算見過世面咧嚇？咁你見過世面嘅人就知道，如果遇到中意嘅人咧，唔係因為佢有經歷幾多，唔係因為佢拍拖有幾多次，係因為你係認定就係佢。咁無論我遇上幾多個男人，我最後都只會揀你。邊個話我冇中意人啊？啊嗱，你頭先話冇暗戀人，而家又話有中意人。阿 Moon 啊，你曳啊，你講大話，講啊！佢係邊個？冇啊！我中意佢係因為佢好好人啫嘛。咁好人我咪覺得佢好得意咯。take it easy。咁嗰個好好人咧，佢對你好唔好先？你知道人對你好，你就掛住人對你好。人哋對第二個好，你又為唔多好，咁你唔係中意人，你唔通係想頒個好市民恩俾人咩？我點知喎？咁樣就係中意嘅啦咩？唔怪得啦，你要輝婷同你講啊，你先知人哋中意你。不過而家咁，我真係戥佢可憐。我唔係想有心 hurt fighting 㗎，但係啊，有邊有可能我當咗一個10幾年好似阿哥咁嘅人，突然之間要轉做情侶喎？我唔得啊！哎呀，唔緊要㗎，女啊，慢慢嚟啊嚇。嗱，今日你中意人，聽日或者覺得佢已經唔係咁好啊。今日你拒絕人，聽日又或者覺得其實同佢幾啱 key 咧。總之喺你未認定係佢之前咧，一切嘅嘢都有可能嘅。Sorry， 係咪喺度？Mucci， 你尋晚喺度瞓啊？唔係，我為咗慳水慳電先喺公司搽洗面煮早餐咯。你講笑啫嘛？明知故問，一陣間記住幫我推出去啊。係咪？哦。你哋話我俾 Mission Impossible 你哋，根本就唔係 Mission Impossible。Fighting Kimmy 住處，嗰一晚就通電，我分個 breakdown。Jim Law Wyman 啲 control 係咁樣做，你自己攞翻去刨下。咩 Henry Tiffany 啲 risk 係咁樣 present 嘅 ，OK？ 你又把搞完晒，你好勁。你哋覺得係 Mission Impossible， 因為你哋能力唔夠啊！我嘅地獄式訓練就係要 train 你哋到起碼上到我嘅 level， 等你哋可以由地獄上到去天堂明唔明？仲有邊個唔具有個方法講咧？冇人講啊嘛！好，我講。你哋跟得我就一定大得你哋上面。邊個想跟我嘅？即刻開工啊！我以為你可以亂喺我面前玩嘢啊！同你個希德拉里講，想同我鬥，翻去睇多幾次《宮心計》先啦。咁都俾佢插得掂。嗱，一陣間去到個客嗰度嗰陣時咧。做咩啦？我冷面啊！見到我未死唔開心啊？點會咧？你係公司 gladiator 嚟㗎嘛，班僆又點夠你玩啫？梗係啦！
我話班靚啊，你都係啊！唔好以為 flashback 嗰單嘢我唔知道係你搞嘅，以為唱衰我就係打擊到我 ，too simple， too naive。啲小兒科又梗係影響唔到你啦，但係對於公司啲老細嚟講又唔同講法咯喎。你知啦，公司啲 partner 有幾重視公司啲聲譽先得㗎。你覺得佢哋會升一個搞到連 fresh grad 都唔想入我哋公司做嘅人去做 senior manager 咩？升 senior manager 唔係選美 ，OK？ 聲譽固然緊要，但係賺錢仲緊要。邊個幫公司賺唔到錢，公司自然心中有數㗎。你都係慳啲精神啦，費事多幾條皺紋。老細，不如改期啦！哎呀，你係專業㗎，人哋鬧啫，行落去。講真㗎，得唔得啊？加油！老細，到啦！我知啊。小姐，先生，請問你揾邊位啊？我約咗。哎呀，Mochi入咗醫院啊 ！Mochi，媽咪，你啫？點啊你？冇嘢，我只係唔夠飯啦，急得滯，踎低起身見頭暈啫，冇嘢。醫生話 Mochi 佢疲勞過度、營養不良，加埋劇烈運動，導致血管迷走性暈厥喎。劇烈運動？你同個客打交啊？唔係啊，都唔知點解我哋今日咁黑仔噶喎，搭的士又冇的士，搭 lift 部 lift 又壞咗喎，要行22層樓啊先去到個客嗰度啊，所以咪搞成咁咯。老細，我就代表其他同事 say sorry， 係我哋唔啱，係我哋唔生性。不過咧，你都搶到我哋幾盡嘅。我哋好早翻公司，好夜先收工，好多嘢做，好多嘢做唔切。但係咧，我哋唔應該逼你做嘢做到自殘啊！係我哋唔啱，係我哋唔啱啊！不過你放心，以後咧我哋會好好睇住自己，唔會搞到入醫院嘅。做咩？哦，唔係，我意思係我哋以後會好好聽你話嘅。你真係俾心機，你就唔會喺度喺公司啦，結結格格多嘢講。好心你啦，得翻半條人命，仲喺度嘈。係啊，醫生咧就話 check 到你心率減慢，雖然問題就唔好大，但係如果唔小心嘅話咧，都有機會要戴呢個心臟起搏器㗎。咁啊點啊？我唔理，我個心係自己識跳，要 pacemaker 先識跳，仲緊要識跳，咁我先有時間繼續做嘢，繼續揾錢，繼續周質你哋。哇！你係工作狂定係發錢寒啊？你瞓喺醫院都仲掛住做嘢嘅？都唔係，只係佢相信咁樣做先至會成功。Mochi 當年同啲新人一樣渾渾噩噩，成日俾啲 senior 蝦。佢眼睇住個個叻過佢、smart 過佢嘅，都頂唔順走咗去。佢咁樣走就唔甘心，捱下捱下，就依家咁啦。哦，即係佢唔夠人哋叻嗰啲人走晒咧，佢先上到位啊？嗱，呢個世界咧唔係坐喺度就上到位㗎啦。其實毅力同堅持都係才能嚟嘅。Mochi 佢唔係天才，佢係一邊堅持一邊學先至有今日。你哋都唔係天才，所以佢就咁樣嚟訓練你哋，希望你哋第日成才，係咪？咁我冇你講得咁偉大，我只係中意做份工就做得最好啫。做乜嚟到都唔入去啊？如果我入去啊，咪斬擊到佢兩錢重。
我唔知你係好勝啊，定還是意氣用事。平日咧見你同 Moochie 鬥生鬥死咁樣咧，但係咧到佢真係有事，你又會唔開心㗎喎。咁點解唔趁今次機會握手言和咧？我同佢嘅嘢你唔明㗎啦。係喎，我真係唔明喎。我只不過係個秘書仔，我又唔識得辦公室政治。但係咧，我知道你一定唔係一個咁絕情嘅人。人哋覺得你好 tough，但係你個內心其實都係好脆弱嘅。我脆弱？堅強嘅人咧係識得包容同埋 let go 㗎。你諗下啦。我入去探 Moochie。拜拜，好，拜拜，姨姐。楠楠啊，我送你翻屋企先。嗯。媽咪啊，我送楠楠翻去先。嗯。拜拜。點啊？係咪有嘢想講啊？表姐啊，我聽 Moochie 講咧，Fighting 係好似受到 Hillary 嘅指使，先專登去頂撞佢，令到所有人對佢不滿㗎。咁唔出奇啊。不過以 Fighting 嘅性格，唔應該係強出頭嘅人。但係啊，我諗唔到點解 Fighting 會做埋啲咁嘅嘢咯，所以我諗住揾 Jedi 商量下，叫佢勸下佢啊。嗱，Fighting 咁做有佢自己嘅選擇。喺辦公室要生存，每個人都有自己嗰套方法，我哋阻止唔到。如果要揾人幫手勸 Fighting 嘅，我唔希望係我自己個仔咯。但係 Jedi 同埋 Fighting 咧係好兄弟嚟噶嘛。Jedi 係我個仔，我唔想睇住佢捲入呢啲漩渦。你要點做，我管唔到，但唔好拖我仔落水。唔使奇怪啦，為咗自己個仔，我唔理人哋點睇。夜啦，早啲返去啦。總算有啲人性啦。Sorry 啊，我原本只係想打擊你升職嘅機會。阿妹，你嚟揾我啊？其實咧，我都仲未知道點樣同你講啊。我都知道你唔會咁快有答案㗎啦，所以嗰日特登走先，等你好多啲時間諗清楚。但係個問題係咧，我而家 care 嘅唔係你對我好唔好啊，係究竟你係咪一個好人啊？我知道嗰日啊，你係受到 Hillary 指使，你先專登當住咁多人面前啊，去係落 Moochie 㗎。係 Hillary 叫我咁做嘅，但我唔覺得我當眾鬧 Moochie 係一件大奸大惡嘅事。無論佢有幾好嘅理由，幾大嘅苦衷，佢做嘅嘢都係神憎鬼厭。我只不過講出大家嘅心聲啫。你點可以咁樣打橫嚟講㗎？你而家搞到 Moochie 啊，入咗廠大修啊！乜你覺得你一啲責任都冇嘅咩？係，佢平時係神憎鬼厭，逼人埋牆，但係佢都係用心良苦，想救好我哋啫。唔通係你聽完之後啊，就少少內疚都冇咩？係咪啊？為咗買住 Hillary 上位，你真係乜嘢都做得出啊？
可以，只要唔犯法，我唔介意用任何方法向上爬。或者你唔認同，但係呢個係真實嘅世界，成年人嘅世界，只要離開呢度就得啦。如果啊，你真係咁樣嘅人啊，你就算對我幾好都冇用啊！走開！都唔明白點解咁樣先叫做真實嘅世界，成年人嘅世界。如果啊做成年人要做到咁自私嘅話，我寧願呢一世啊都做細路女啊！點啊，細路女？點解你會喺度㗎？啱啱送完楠楠翻屋企，諗住翻歸。你咧揀邊科？搭巴士啊！哦，心情似乎麻麻地喎。有咩想同哥哥講啊 Jada 係我個仔，我唔想睇住佢捲入呢啲漩渦。你要點做，我管唔到，但唔好拖我仔落水。冇嘢啊。似乎係少女心事好煩惱吧？今次用唔到哥哥氹你開心。咩啊？上次孭全叔上呢條長命車都幾係嘢㗎，你 ready 好未啊？我 ready 㗎啦，不過啊，你要記住啊！記住唔好讓你啊嘛！哎呀，喂，有冇搞錯？你搞啊！等埋！果然離開，啲體能同男仔差唔多喎，真係神奇少女啊！你真係覺得我係神奇少女㗎？係啊，由我第一次見你踩單車追巴士嗰陣，我已經係咁諗。我心諗，呢個女仔咁特別嘅，追到巴士就咁滿足咁開心。哇！今日真係好開心啊！咁鬼易氹嘅你？唔係易氹，係因為你冇約我，所以我跑得好鬼爽啊！其實我個人唔貪心嘅，下次咧如果我唔開心嘅話，有你咁樣陪住我就好好好噶啦。雖然而家咧Fighting就係你不斷負責照顧你，但係唔代表我哋唔係兄弟，唔係 friend 嚟噶嘛。來年多麼驚險，不要太早框了線。從前錯過了，期望更多明天。回頭多少瘋癲，總會有天需要努力比肩。似水匆匆。